Hello Marvin啊，咁啊又係咧大戶情報嘅時間啦，咁啊今個賽日啦，咁啊當然係最緊要，梗係冠軍一哩賽同埋咧係呢個女王杯啦。咁啊呢幾日啦，都個天氣咧就麻麻地吓，咁亦都咧有落即係曾經落過好大雨啦。咁究竟對個場地會唔會有即係影響咧？好大嘅影響咧？咁啊真係到時咧真係要再睇下啦。咁今次咧我老友咧除咗咧係俾咗一場嘅大戶情報我之外啦，亦都佢都有俾埋咧即係女王杯究竟咧佢自己嘅心水咧係邊啲馬嘅。咁所以咧咁啊今次咧就有更多嘅資訊俾大家啦。咁啊希望咧可以咧幫到大家咧喺呢個賽日咧即係有所斬獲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即係記住支持大戶情報支持嘅方法亦都非常之簡單，就係咧訂閱呢個頻道啦，撳埋個鐘仔啦有片出就會通知你睇。咁啊仲有就係睇多兩次我片啦留言俾 like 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啊希望咧即係大家都支持大戶情報，咁啊一定咧就長做長有嘅。咁啊，先講大戶情報嗰邊先啦。今次大戶情報咧，我老友就揾咗第11場2班嘅14米。咁啊，佢講嘅呢一匹馬咧，早一個月前咧，咁啊先出完打吡嘅啫。咁啊，叫做還咗個心願啦，即係以實力嚟講，咁啊，亦都做翻好功夫嘅。咁啊，報翻咧今次一個啦，即係最正宗嘅路程，同埋咧亦都咧有好手啦，肯騎呢匹馬。咁啊，今次嘅戰意咧都應該非常之旺盛嘅。咁呢匹咧就係13號嘅至尊高超。咁啊，今次咧又過嚟跑大賽嘅澳洲好手啦，韋紀力咧咁啊負責執韁嘅。咁其實呢場咧都幾多惡馬嘅。咁啊，好似5號嘅時時歡聲啦，咁啊應該都會由頭熱到尾噶啦。咁啊又有11號嘅極上沙龍啦，咁啊第一次跑2班。咁啊9號偉金主今次亦都有個一檔，咁啊都唔計一啲即係新勝馬啦，好似4號嘅陸續無限啦，12號千帆區或者14號英雄豪傑呢啲馬。咁啊其實咧真係咧好多馬咧喺呢場可以揀嘅。咁我老友嘅睇法啦，就係呢場咧既然都咁多選擇啦，咁啊梗係要買一啲啦即係有賠率兼有實力嘅馬啦。咁嘅話咧，5號11號咧就應該就唔係好符合呢個條件啦，因為咧都一定熱嘅。咁另外有啲就開始回落啦，又或者咧就唔係話贏開呢個路程嘅。咁佢就話啦，13號嘅至尊高超咧就最啱佢心水啦。咁呢匹馬咧1400米就最正宗2班咧亦都曾經咧跑過入 Q。咁啊同上次一樣啦，今次又係排過9檔喎。咁啊真係可以咧分分鐘照翻上次一樣咁跑噶啦咁啊即係講咁講啫，咁啊當然一定係冇可能啦，因為連騎嗰個都已經唔一樣啦。不過咧呢匹馬1400米實力咧，其實咧今季咧真係值得一場頭馬俾佢嘅。咁當然啦喺2班咧或者咧喺呢場啦就唔係話咁容易，不過要上命咧亦都咧唔係話難事。咁今次事前功夫咧亦都做到足嘅亦都幾認真集都有試埋。咁啊如果呢場唔想話到熱門嘅朋友咧，呢匹至尊高超或者係一個咧幾好嘅選擇嚟嘅咁啊有強杯，今季亦都未交代咁啊必然認真噶啦。今次大戶情報咁啊同大家分享呢場啦，第11場2班14米13號至尊高超。咁另外咧女王杯咧我都有問我老友嘅，喂今次睇好邊隻啊？咁啊佢都有同我講嘅。咁啊浪漫勇士咁啊呢個係理所當然噶啦咁啊一啲唔意外啦。咁另外咧佢都俾多2匹馬我咁啊覺得咧都可以咧同浪漫勇士爭一日之長短嘅。咁啊包括啦就係3號嘅御冠軍同埋4號嘅同工之妙。佢覺得呢2匹馬咧都有機會咧同浪漫勇士咧即係一齊咧翻入嚟前列位置嘅。咁啊大家可以咧研究呢2匹馬啦睇下啱唔啱你哋嘅心水啦。啱嘅話不妨咧可以咧即係跟下買少少咧，咁啊希望啦，咁啊可以咧喺呢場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獲利啦。好啦，咁啊今次大戶情報咁啊係講住咁多先咁啊希望咧咁啊大家咧喺呢個冠軍賽馬日，大家咧都贏多啲。